今集我哋帶你哋去上海迪士尼，直衝上海迪士尼最新瘋狂動物城，玩轉電動飛車，深夜切換尋寶模式，再環掃夜市小食攤，從童話世界食到煙火人間。跟住我哋出發，讓我哋成為一晚嘅大胃王。好正啊！我覺得今日嚟到我哋上海嘅第一日嘅行程，個天氣都唔錯啊，好舒服，未話係去到好凍嘅。而家冇醉羽絨，我自己都覺得係接受到嘅。不過一陣間去到迪士尼樂園呢，就唔知道啦。我哋今日第一日去嘅行程就係迪士尼樂園，去承接翻我哋每一年喺聖誕都要做嘅一樣嘢，就係去迪士尼。興奮！OK， 咁期待一下，咁上海迪士尼嘅環境係點樣嘅呢？咁我哋今次買嘅門票呢，就直接係喺個上海迪士尼 App 嗰度買嘅。咁其實都幾方便嘅，好似500幾蚊一張飛咁樣嘅。我上年去香港迪士尼，我冇記錯應該係1300蚊港幣一張飛，有啲過分啊！有少少過分激烈。不過今年我記得我睇佢 policy 咧，好似降低翻個價錢。好嘢嚟到上海迪士尼樂園啦！咁啱啱入到園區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快嘅。咁但係我問咗啲工作人員啦，大概今日有幾多人啦？咁其實佢話有5萬人左右咯。咁我哋自己咧就唔係覺得好多人嘅啫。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入去啦！第一站嚟到呢一個上海迪士尼咧，就先去咗食嘢先，醫飽個肚，然後再玩晒佢哋呢啲項目，再坐晒佢哋啲過山車 ，Let's go！ 你先係最迪士尼嘅一個啊！又有小熊維尼，又有高飛狗。咁我哋嚟到迪士尼第一餐咧，就嗌咗2個麵啦，一個就係牛扒炒麵，另外一個就係山茶牛肉麵啦，再加多2杯嘢飲，埋單係幾多錢啊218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先醫飽嗰個。我覺得早入園食嘢呢，有一樣嘢好就唔使爭位咯。跟住之後佢哋食 lunch 嘅時候，我哋就去玩啦。呢個牛扒意粉好食，哇！試下嗰個先。先飲下啖湯，可以捱。呢兩個正常好食嘅，正常嘅。啱啱食完飯，我哋第一個去嘅園區就係探險島 ，Let's go！ 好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哋就排咗大概20分鐘左右啦。咁而家我哋目前嘅距離咗170米。咁170米大概有幾多人咧？咁1米咧應該要行到10個人嘅。咁咪乘以170咯，即係1100個人喺我哋前邊。咁應該好快到我哋嘅。吓？我哋依家去瘋狂動物城。瘋狂動物城。係啊，入去排隊都要50分鐘啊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咧就排緊隊入一個新園啦，就係叫做瘋狂動物城。咁即係咧容祖兒同埋黃子華配音嘅嗰出電影。咁咧啱啱咧，哇！你影喺嗰邊啊，影嗰邊。哇！呢度係排隊入呢個園就有半個鐘路啦。咁啱咧喺出邊咧睇咗個花車巡遊尾咯，我覺得幾好睇啊！咁啊俾多啲片段大家睇。好想食粟米，唔係我係好想食爆谷，想食甜嘢唔點解？而家排緊隊，我哋呢個係咩？排到眼瞓咯。咁如果大家嚟到迪士尼樂園嘅話，可以單定個 app 睇下個排隊嘅情況係點樣先啊？我最早見到呢90分鐘，之後就冇跌過落100以下。佢係遞增式咁樣即係慢慢10點幾嘅時候就要即刻跑入嚟呢個園咯。快啲入去！我要審訊你。呢個係咪你嚟㗎？如果呢一個係我嘅話，呢一個絕對係伏警喎。犯人走走啊，冇喐啊！150幾啫，你得？我想攞呢套衫好耐，最緊要有條毛巾。最緊要通軌，唔可以吐痰啊，唔可以亂屙尿啊。
呢個覺得點啊？正啊！我覺得，首先我覺得呢一度個場景佈置係100分先啦。咁排咗呢2個鐘入邊，喺個過程入邊都有一啲唔同嘅場景可以見到嘅。咁再加上玩埋啱啱嗰個設施咧，哇 perfect！邊個設施？最緊要係影呢啲過馬路嘅燈柱啊！大家排隊影緊。係啦，我哋都有排隊。排隊走。要去 Winnie the Pooh 啦！嚟到呢度就見到跳跳虎同埋 E.O. 開心你睇下佢，中意邊個啊？大啊！幾好喎！係咪啊？好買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好正啊！依家呢個時間嚟玩呢一個過山車。而家排緊隊去玩呢個倉，喺上海迪士尼先有嘅一個過山車遊戲。個人嚟講呢，係相當之緊張嘅，因為我覺得會好刺激，但係可以挑戰一下。好似坐住電單車咁嘅。係啊係啊。嚟到迪士尼嘅尾聲，最後我哋選擇用咗一個最美好嘅機動遊戲去結束今次迪士尼之旅，就係玩上海迪士尼獨有嘅極速光輪過山車。由我哋拍拖到而家，每年12月都會去一次迪士尼樂園，而上海迪士尼呢，亦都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去嘅。做少少總結啦，上海迪士尼呢真係好大，一日未必玩得晒嘅。咁今次呢就比較走馬看花少少，再加上排隊嘅時候用咗真係唔少時間，所以未來再有機會嚟上海迪士尼嘅話，我相信會 book 埋迪士尼酒店，分開2日嘅時間去玩，會比較充足少少。到啦！我哋今晚食嘅係。Yes！ 嚟到呢一間喺周豪夜市附近嘅潮汕打邊爐，好新式嘅喎，乾乾淨淨咁樣。你都識潮汕牛肉火鍋呢，其中一個要點嘅呢，就一定係牛骨髓。咁呢一間嘅牛骨髓呢係 very good。呢隻先啦，呢隻先一半啦。嚟到邊度啊？小上海夜市喺迪士尼附近。依家我哋就嗌咗個手抓餅。喺邊一度開始學習嘅一個習俗就係咧，食完一個烤羊肉，魷魚炒年糕變咗香腸，好正啊！好似即刻食。Yummy！ 有版煙煙韌韌，好脆口。嚟緊下一期會帶大家去上海嘅大街小巷，奇味爆擊韭菜芝士 bagel，穿越8年上海最靚藏書閣，視覺爆擊武康大樓街拍聖地，蟹宴終極黃金橋頭暴風吸入啊！正所謂日轉唔同影，夜穿霓虹街。多謝你哋收睇，中意嘅記得訂閱我哋嘅旅途漫遊啊！同埋要記得 share 同埋 like， 打開鐘仔仲可以搶先睇。拜拜。